嚟到巴生舊城區咧，好明顯咧，我哋係玩懷舊嘅。點解？因為呢度咧樣嘢都歷史悠久，咩都舊啊嘛。比較舊啲。咁啊，巴生好得意㗎，佢好多餐廳咧就好早閂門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嚟到呢度，梗係第一時間醫咗個肚先。所以我今日就帶你嚟巴生希爾頓。點希爾頓啊？呢間嘢個招牌舊到咁。凡事咧就唔可以睇表面嘅，臥虎藏龍你又唔知啦。嚟快啲啊！行！好，媛姐，呢度點樣 Hilton 啊？有冇裝修？成個樓面得一條友，點樣 Hilton 啊？唔好成日都諗住呢度係 Hilton，佢雖然冇服務冇裝修，但係佢有呢個食物嘅質素。這裡最有名的那個蒸鯧魚，對不對？蒸鯧魚是怎麼蒸呢？只有一種蒸法。兩種，潮州蒸、招牌蒸。哪一個比較好吃？這個看你們口味。口味要加麵條的那個。兩個也是可以加。然後要那個魚條，然後要那個蝦。什麼蝦？蒸蝦、炸蝦、炸的。然後還有那個蠔煎。係又係冇 menu 㗎。其實呢度係冇 menu。我都做咗少少 research。佢頭先突然間過嚟，我都有啲嚇咗一陣，係嘛？我哋都未準備好。跟住就問你想食乜咯？好明顯咧，呢度咧同網上講嘅一樣。冇錯。係冇笑容嘅。唔係啊，我覺得 OK 啊。不過態度唔係話好差。OK 啊，好啊。只不過係唔笑啫。佢風格嚟㗎，cool 啲啫比較。係咯。咁啊，呢度咧仲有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咧，就係咧，佢全間鋪頭咧只係得一 set 嘅蒜米辣椒同埋豉油嘅啫。喺邊咧？就喺隔離個樽台度。哦，佢落咗。我哋問題， OK， 我哋謎底已經解開咗啦。係。佢係會攞過嚟。係就係得一 set。咁但係如果幾台一齊同一時間到，咁啊邊台攞先？嚟到小條咧，唔好講服務，唔好講裝修，只係講味道。冇錯。因為咧呢度咧係用最新鮮嘅材料。呢隻雞碟好少有㗎。你有冇打斷我話名啊？呢度咧係用最新鮮嘅材料，但係咧呢度絕對係見鬼㗎！但係咧，即係好多人都話咧，呢度咧係值回票價嘅。要試下先知。雖然係貴一啲，但係裏面咧係有啲有魚條啦，跟住 asparagus 啦，呢啲係 asparagus。漏筍。漏筍。有呢個草菇啦，有蝦啦，同埋咧有一啲咧呢啲咧啲肉係咩肉咧？係魚肉嚟嘅，係魚肉嚟嘅。咁食呢個咧就係最緊要咧就係食佢有啲汁，但佢都好清炒個魚條個口感得唔得啊？試下先。爽。哇！豬皮嘅感覺，但係豬皮係厚身，佢係薄身。炸蝦。哇！嗱，呢個佢另外一個嘅名菜就係炸蝦，這不要了，謝謝。你睇呢個，哇！年頭嘅年尾㗎。年頭年尾。年中唔炸。年中唔炸。嗱，啱啱啊 Paris Hilton 翻嚟。經過。好脆啊！好新鮮。攞到上嚟，頭先我以為炒牛肉，嗰隻係咪好似啊？佢呢個咧蠔煎，炒到好香口，連啲蠔都即係有層脆皮嘅。你知啦，蠔咧好衰嘅，腥好容易咧就腥嘅。呢個蠔係超新鮮嘅。誒，個面啊！哇！呢個豆底倉啊！招牌蒸啊呢個。哇，正啊呢個！呢個就係招牌蒸魚。點解我一定要加麵？因為我未食過蒸魚加麵啊！唔係喺中國咧，你食呢個多椒魚頭啊，
哦，就椒魚頭咧就好中意加麵嘅。好似意粉咁嘅。哦，呢啲係黃麵嚟喎。係啊，但係佢好似佢又意粉係喎。佢落好多蒜，個麵咧我就嫌佢咧辣咗少少。我嫌佢個麵冇咩口感，你知我係對麵呢啲嘢好有要求。因為佢中意食彈牙嘅麵㗎，OK？係咪？後邊嗰個咧就係一人前廚房嘅大廚。冇錯。頭先咧，阿可媛咧就嘗試撩下佢啦，撩下。我真係會睇下佢啲點樣技術啊。俾人掟翻出嚟。係咯，個有技術。嗱，平時我哋好少咧唔敢去訪問啲大廚，今日真係有少少怯。喂，點啊？我哋幾多錢啊？你同我都係估錯咗。我估200幾咯。呢度佢話出名貴嘛。呢度咧唔係巴生 Hilton，係咩啊？簡直係巴生嘅 Four Seasons。即係點啊？我之前都好貴，識聖 Regis 嗰啲嚟㗎。你估嘅乘2啊？我估250蚊，5嚿水。 497蚊喎，口煎咁多蠔仔45溝 OK 啊，茶黃12溝 OK 啦。嗱，蝦有7隻95溝。點解個魚票咁貴嘅？嗱，魚票貴喎，魚票150溝。因為斗底倉我知係貴，我預咗佢百幾蚊嘅。嚇？喂，但係個魚票150蚊喎，斗倉170蚊，咁啊加埋就497蚊。飲杯奶茶頂頂經先。哦，你阿摩開車啦，快啲！我哋喺巴生就揾下其實。哇！喺呢一集巴生貴啊！雖然咧頭先我哋咧食咗一餐令我哋畢生難忘嘅午餐啦，但係咧絕對係唔會影響我哋今日嚟到巴生文化歷史之旅嘅心情嘅。所以我哋第一站咧係嚟到百年火車站 Station Keretapi Klang 嘅。好啦，講翻啲少少歷史啦。Klang 咧其實有2種説法嘅喎。點解要叫 Klang 咧？嗱 ，Klang 第一樣咧就係話 Klang 好似 clang 咁啊，咁似咩咧？其實就係一個聲音嚟嘅，就話係似造船廠裏邊喺度打鐵嘅聲，咁樣解。咁就第二個説法係咩咧？就係 Kilang 即係話倉庫咁解。咁馬來語係 Kilang，咁講下講下咧就變咗 Klang 咯。係啦。咁但係中文咧，巴生係點嚟咧？完全唔拉更嘅喎。唔係好明顯，唔係譯音嚟嘅喎，係咯。因為就巴生咧喺馬來文嚟講咧，其實係叫巴生咧就係呢一個潮漲嘅意思啊。咁因為咧其實呢度咧巴生咧佢係成日會潮漲潮退，特別喺以前咧，因為個河要潮漲嘅時候咧，啲船先可以入到去，咁所以先嗰啲商業活動先可以即係有利啦，做到啦，即係上貨落貨，即係好重要㗎嘛潮漲。係啦，咁所以其實呢個就用呢個名咧去代表住話，哇，其實潮漲對巴生嚟講係幾咁緊要，所以就巴生。好啦，咁啊火車站我哋冇理由入去同你影搭一搭火車㗎，係嘛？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就去下一站，好近嘅啫，100米度就到啊！咩嚟㗎咧？去到你咪知咯。嗱，頭先咧我哋就去咗巴生嘅希爾頓，而家我哋就喺巴生嘅白宮。都唔係希爾頓啦，係 Four Seasons。都係一。OK，唔好理啦嚇。咁係啦，點解呢個叫白宮咧？因為佢嘅建築物嘅設計係好似英國殖民地時期嘅嗰種嘅建築設計咯，所以好似咯，係啦，白晒咁樣咯。我唔知點解係好中意模仿嗰啲英國啊、美國嗰啲。唔係啊，以前係英國統治過嘛，殖民地時期啊嘛，實有呢啲建築物嘅。嗱，佢係1909年起㗎啦，係嘛？因為嗰度寫明㗎嘛。額頭寫咗1909。咁其實佢以前係做咩嘅咧？Office 嚟㗎。即係英國政府 office 啊！之後日本仔入侵咗之後咧，就轉咗係日軍基地。第2戰嘅時候啦。係啊。咁跟住之後好似有做過警察局啊。係，都轉過幾手㗎啦。轉過幾手㗎。而家係由蘇丹好似要紀念父王啊。
所以就呢個悼念父王嘅博物館啊。幾有孝心啦。係啊，入邊擺咗好多展品㗎。係咩？係啊係啊，其實可以入去睇下㗎。佢係免費入場嘅喎。係啊係啊，係嘛？可以入去睇下，不過但係佢唔俾影相。嚇，走啦咁樣。好啦，話咁快咧，我哋又嚟到我哋嘅下一站啦。噔噔，真係好快喎！係啊。呢個係一個印度商店，有咩咁特別咧？嗱，你知唔知咧？其實巴生第一間嘅銀行係邊一間銀行？美 bank、M bank、 No 善 bank， No， 佢係咩咧？係 Standard Chartered Bank。渣打銀行。冇錯啦，咁所以你身後呢一間咧，就係渣打銀行嘅原址，亦都係巴生嘅第一間銀行。點解係渣打？因為你唔記得以前係英國佬統治噶嘛，以前都唔係馬拉佬係嘛，咁所以呢間嘢咧係1874年落成，好耐噶啦，歷史有100幾年歷史噶啦，咁所以咧即係當然啦，而家渣打已經再冇喺呢度啦，咁所以佢而家就變咗一間印度服裝店啦。可以入去睇啦，帶你去睇下。呢一間咧就係英國殖民時期所留低嘅一個建築啊。咁咧係消防局嚟㗎。係啊。而家佢咧呢個咧消防局咧，你見到嗰度寫住 Gallery Bomba。咁咧佢裏邊咧有一個好細嘅博物館嚟㗎。博物館就講翻以前即係呢度消防局嘅歷史啊，以前嗰啲用品啊咁樣啊。咁佢最叻係咩咧？你咩？就係佢130年啦，佢到今日都仲係消防局嚟㗎，係即係仲用緊㗎。係啊，有好日本大日 feel 本帝國咁樣喎。紅太陽。你估係咪日本仔油㗎啦？我諗唔，而家係賣晒油咯。唔知咯，我哋入去八卦下先。呢本咧就係1964至67年嘅 logbook。即係咧佢係記錄咗啦呢幾年啦。佢哋所有發生嘅大件事啊，即係譬如邊度火燭啊，點樣發生啊等等嘅嘢，即係呢啲係好有紀念價值。嗰個字寫得幾鬼靚啊！好啊，係呢個咧就係咧最神秘嘅1920年代啦嘅夾萬，佢裏邊咧係擺咗好多消防局好重要嘅文件。傳說中嘅夾萬。到而家咧都未開過嘅，因為唔見咗條鎖匙。咁呢啲夾萬好容易打開啫，其實而家。唔開，吹下你。我吹你唔吹。咩？因為裏邊冇錢啊。我即係得文件。堅力嚟㗎啫，可能係嘛？堅力嚟㗎，其實開咗啦嘛。嗱，可能我哋成日話bomba 咧 ，stands for 咩咧？唔係一個字嚟嘅咩？唔係一個字嚟㗎，係係5個字嚟㗎。係啦，嗱，等我攞個貓紙出嚟先嚇。係 Badan Organisasi Mencegah Bencana Alam。即係咩咧？好啦，咁當然我係會做啲功課嘅。OK。咁咧，即係話係防止天然災難發生嘅組織。哇，咁深奧㗎！係啦，佢完全係冇講過火字嘅呢度。係喎，完全冇啊！但係佢係保護你嘅，總之佢保護你啦。火係咩啊？天然啊嘛，火係咩？阿 B。嗱，消防局嘅隔離咧就有個以前嚟收藏石礦嘅倉庫，係巴生最早嘅建築物之一。當年咧內戰時期建造嘅，以前旁邊係個碼頭。當巴生河潮漲嘅時候咧，啲船就會嚟呢度交易㗎啦。你唔帶我嚟咧，我都唔知咧。原來呢個 yacht club 咧係可以唔係 member 都可以入嚟嘅喎。吉隆坡好多呢啲私人會所都係咁樣嘅。係咩？係大部分啦。哇！我哋今日都好攰下，行咗。其實但係嗱，你行嚟行去咧，都係講緊行一個跨㗎。Heritage Walk 㗎嘛。其實巴生好大嘅，即係你有 Bukit Tinggi 啊，
有Bukit Raja， 有呢個 Bandar Botanic 啊，即係好多。但係嗰啲係其實係啲住宅區多咯。咁因為今日我哋呢兩集都係講巴生嘅文化、歷史等等嘅嘢，咁所以其實全部幾乎都係源自巴生河口岸嗰一小區，咁所以其實係幾好行嘅，因為全部都唔遠啲地方。都係可以值得嚟行下、望下、影下相咯。呢一度望住呢一個咧，就係巴生河嘅河口嚟。哦，即係上落課就係必須要喺呢度嘅。你入巴生河就係喺呢度入㗎。我唔知係嗰啲貨船嗰啲都係喺呢度，因為呢個遊艇會嚟㗎嘛。係啊，阿鄭和嗰陣時可能都係喺呢度落嚟。都係經過過㗎，係咪啊？而咧，你知呢個你望住呢個島咧嘅後呢個邊咧，呢個後邊係就係吉đảm嚟。咁近嘅咩？唔係要成50分鐘船嘅咩？你要繞過去啊嘛，我唔知啦，下次我哋可以試下嘅。喂，好啊，好似好似食海鮮好正嘅喎。嚇，係喎。可唔可以啊？可唔可以做一個啊？下一集我哋去吉đảm度好啊發掘一啲特別嘅特別嘅嘢食嘢俾大家。OK，咁今集我哋到此為止啦。係啊，舒舒服服咁樣飲杯嘢先啦，行到腳都跛啊！係啦，兩集嘅巴生暫時告一段落。記得 CLS 繼續留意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。拜。喂，我哋使唔使叫啲嘢食下？唔使啦，飲杯嘢。有啲海鮮喎。